家好，大家好，今集我哋先去民宿附近嘅葡萄園，跟住夜晚再去食意大利菜。未 subscribe 嘅記得 subscribe。由民宿出面呢，我哋一路向斜坡向住海嘅方向行，一路行，跟住睇下 explore 下周圍有啲咩睇先。我哋乜都冇 research 噶。一路行見到啲屋呢都係七彩繽紛噶，呢間屋特別大嘅，唔知點解。嚟啦嚟啦，驚媽媽唔見咗你。我哋冇睇地圖噶，唔知呢度穿上去係啲邊度嚟嘅呢？哦，原來係另一個住宅區嚟嘅，好多屋喎呢度。衰仔又唔戴帽，又揼落地行。行下行下嚟到一個小公園喎，雖然而家好曬，烈日當空，但都俾小朋友玩下，放下電先。西班牙啲公園呢比較色彩繽紛嘅，同德國呢通常用原木嘅顏色有啲唔同。玩完上滑梯都同媽媽玩下搖搖板先。識唔識上嚟啊？Hello。媽媽。離開呢度嘅住宅區之後，我哋繼續向下面方向行，跟住就見到海邊啦。我哋喺呢個位置度望海，睇咗風景，睇咗一陣，話俾 BB 聽，水上面有船㗎，你睇唔睇到啊？見唔見到啲船行嚟行去啊？OK，睇完船仔，我哋就繼續出發。喺呢度附近周圍慢慢行呢，真係感覺好寫意啊！周圍又冇乜人喎，好有慢活嘅感覺啊！而且周圍嘅屋好樸實，好靚啊！行行下，我哋見到有條路呢，可以穿落去，行到去海旁邊喎。我哋就即管落去睇下有啲咩啦。跟住見到有啲破爛嘅屋啦，再望落去好似有塊農田咁喎。原來下面條路好顛簸嘅，推住 BB 車真係好難推㗎，步步維艱。好在唔係我推啫，不過我哋行下行下，我就提議不如將架車泊埋一邊啦，橫掂呢度都冇人。下面原來係葡萄園嚟㗎，等我周圍行下睇下先。好可惜而家個天氣呢，就唔係夏天嘅時候啦，而家淨係冬天見到啲枯枝咋，又見唔到葡萄。但喺冇計劃嘅風景裏面，竟然都俾我哋遇上葡萄園，我哋都好開心㗎，喺度玩咗一陣啦。玩下 hea 下，影下相，天空嘅雲彩都開始變咗淡黃色啦。咁我哋喺度睇埋黃昏嘅風景，就差唔多要走啦。雖然呢度冇意大利 Tuscany 咁震撼嗰個葡萄園嘅風景，但係喺海邊附近有葡萄園都好特別㗎。等我繼續慢慢行落去下面睇下有啲咩唔同先。見佢哋行返轉頭，我冇繼續行咯。Hello。喺度咁上下，我哋慢慢兜返上去㗎喇。跟住小朋友又要喺地下度執石頭，由佢玩一陣先。你玩緊咩啊？做咩啊？有咩石頭玩？
喺葡萄園嘅左手面呢，係綠色一大片嘅草地嚟㗎，跟住遠處見到有人喺度放狗，所以我哋喺度睇咗一陣。好啦，我哋要離開呢度啦，慢慢行返斜路上去先。喺另一邊呢，見到好多紅色嘅葡萄葉喎，有住而家黃昏嘅燈光打下呢，都幾靚㗎。我哋第一日非正式嘅觀光活動已經完結啦，應該好多遊客嚟到呢度都唔會發現到呢一啲地方㗎，因為呢度呢遠離遊客區啦，附近又冇酒店啦。因為我哋今次嚟呢度旅行呢比較長，有成3個禮拜時間，所以我哋頭嗰幾日呢淨係留咗喺一啲居民生活嘅地方度，可以睇到佢哋真實嘅住宿模樣同埋佢哋嘅生活文化。見到佢哋啲屋呢，其實都好靚㗎。好簡單，但係呢，好舒適啦，環境。就咁簡簡單單左望望右望望唔同嘅屋嘅設計啊，用咗啲咩木嘅窗啊，油咗啲咩顏色嘅油啊，我都好享受呢一段步行嘅旅程啊！轉個街角，我哋又見到另一個公園喎，上去睇下點嘅樣先。咦，喺遠處度有2個西班牙姐姐喎，打緊羽毛球。哇，佢哋好慷慨啊！即刻畀阿 BB 去玩，試下先，1、2、3，佢哋嘅爸爸媽媽都好 friendly 啊！我哋即刻交換咗 contact 啦。個爸爸呢就應該好鍾意食嘅，佢就介紹咗好多當地好出名嘅餐廳，喺唔同嘅城市小鎮度都介紹咗畀我哋。咁嚟緊嗰10幾日，我哋就可以去慢慢試下啦。望住呢度七彩繽紛嘅屋，好輕鬆嘅氣氛，好溫暖嘅溫度。而家係1月喎，我即刻幻想緊，哇！如果我將來老咗可以喺度退休就好啦。其實唔係老咗啊，係而家都想搬過嚟啦。哇！呢棵仙人掌好大棵喎，好震撼喎，好靚啊，同紅色嘅牆襯埋一齊。行上去高啲嘅地方呢，開揚啲就會見到遠處嘅火山㗎啦。呢個聖誕老人好可愛啊！呢一幅仙人掌牆有點恐怖，因為好多都殘殘破破咁樣啦。黃昏嘅景色加上七彩繽紛嘅小屋，好靚啊！
我哋不斷上斜落斜上斜落斜，先返去大路嗰邊，可以行到去另一邊嘅小鎮。好靚啊！呢一剎那，雖然唔係啲咩特別景點。感謝你收看到呢度啊！下一次我哋會繼續帶大家去 Tenerife 度吃喝玩樂㗎，記得 follow 我哋。